明明話喺歐洲㗎，賺喎。變咗澳門喎。係啊，澳洲市場喎。唔係我睇你點釋放上去 YouTube 先。阿靜，而家你到時話俾我聽，你幫埋俾我睇。我都未放過嘢上 YouTube。冇咩？夠人喎，揾低人啦。記入少少啦，記入少少啦，加油啦，失岸，唔喺度喎，你應該唔喺度係咪？少少記入。我哋冇。入嚟㗎，嚟就去啊！似唔似係三號？嗱，係觀光上層主層定係室外？我哋唔會室外㗎係嘛？上面嗰層嚟澳門旅遊塔，咪試下咯。高338米。大仔我唔知啊。咁有興趣呢啲啊？啊，俾我。觀光粉，鳥瞰無限的澳門及天然的景色。如果有個女，我哋幾點走啊2點3，？2點3。一個鐘頭。我走咪9個字。唔係我哋3點3啦，咁咪2點3走啦，啱唔啱？即係2點3下邊上啲事啦，你先。Where you can enjoy 360-degree panoramic of Macau and the Pearl River Delta. 要低遲啲人就唔係。荷包蛋啊！煎咗出嚟。哇！好眼瞓。攰啦。好攰啊！仲有鬧。真係落後，58。刪住定係再？